季晒韓國舉報新風，始終都係贏咗個級數啊！係啊，你知佢輸俾馬王啦，咁馬王真係有幾勁，你大家都知啊，所以我哋問我級數喺呢度應該係正先啲。同埋潘頓似乎咁長喺直路都好淡定，我哋睇嗰時有少少驚險。係啊，佢一出嚟嗰時未揾到位啦，到後尾佢話其實出面就冇位，跟住走翻入去入面，其實佢都係好輕鬆打咗一邊，咁啊隻馬就好反應。嚟緊嗰個部署安排會唔會係跑4月嗰場級賽咧？因為仲有1個禮拜時間，我仲諗緊杜拜嗰度嘅，因為杜拜嗰度咧，大家都知航班嗰啲有好多問題啊，同埋保險好多都唔受㗎。咁我都要，因為我有好多 staff 係馬會 staff 嚟，要出去嘅話，我都要徵求，即係同馬會同我老細傾一傾，佢話 OK 咁，我就先再諗。因為仲有1個禮拜，我 book 隻馬就 book 咗係3月10號飛機嘅，所以睇呢個禮拜嗰個局勢同馬會傾商量下先。唔該晒，我再一次恭喜晒，OK，thank you。